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麥斯咁啊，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浪漫同埋物品工坊。咁啊，近排咧我就喺度update 緊自己嘅器材啦，就係update 緊我嘅 skid plate 啊。咁啊，如果你有睇開我嘅 channel 咧，咁啊都知道啦。其實咧我係會自己整一啲 skid plate 出嚟俾自己嘅。咁啊點解啊？因為咧我想 make the most out of my decks 啊，唔想我呢版有 razor tail 啦，咁所以咧我就自己整啲 skid plate 俾自己嘅。咁啊呢啲咧就係我啲舊版嘅 skid plate 啦。咁啊佢咧就都模仿翻即係市面上嗰啲啊。點解我而家要整啲新嘅 skid plate 咧？咁啊因為我發覺咧呢一啲舊嘅 design 咧有佢不足嘅地方啊。其實有幾樣嘢咧，我就唔係咁中意嘅。喺嗰個板尾嗰度咧，係會趌起咗一嚿嘅。第一樣嘢會影響嘅咧，就係你 pop 嗰個 angle 啦。咁首先你嗰啲 skid plate 咧唔會話太薄嘅，4分1寸嘅，即係升起咗大概5 mm 到啦。咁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影響咗個 pop angle 啦。咁啊，另外第二樣嘢啦，個尾咧其實就會變咗唔平㗎啦。咁我自己咧就爭啲嚟個嘢玩 drop in 嘅時候，我喺個曲拼嗰度咧，爭啲瀨嘢嘅。咁因為佢嗰度趌起咗唔平咧，我就爭啲失平衡喺上面嗰度碌啦。咁當然好彩啦，咁冇事啦。咁但係裝咗個 skid plate 咧，可能會令到自己瀨嘢。即係基於以上呢兩個原因啦，即係前個排買咗啲2mm 嘅 UHMWPE 板翻嚟，咁咧我就開始嘗試做一啲新嘅重新 design 過嘅 skid plate 俾自己啦。佢個厚度就比其他嗰啲薄咗好多啦。可能會有人覺得即係你2mm 咁薄，係唔係真係保護到塊板咧？咁我自己當然攞去試啦。咁試完之後咧，佢嗰啲位係會都係蝕嘅。咁但係離開嗰塊板咧，應該都仲有一段距離嘅。咁同埋即係從來都係呢樣嘢，skid plate 係一個犧牲品嚟㗎嘛。你犧牲佢而保護到塊板就得㗎啦。再換咯，因為我仲有好多 UHMWPE 板可以慢慢解啊。咁同埋另一個做法咧，就係我會一幅過，咁等個 kicktail 咧就整體咁加高，即係唔會話趌咗出一級出嚟咁樣嘅。低翻而家踩 skateboard 嗰個玩法嘅。呢啲 skid plate 就即係80-90年代出啦。咁佢嗰啲人當時個玩法咧，同我哋咧其實就都幾唔同嘅。我哋呢個年代咧比較注重個 kicktail 有冇啲嘢突起嘅，有突起咧，咁你玩嗰啲 slide 嗰陣時咧就會好難控制嘅。即係我呢個新設計就唔係 commercial 向嘅，咁所以咧我就有咁大塊得咁大塊啊。邊一個角度磨啊，邊一個角度咁樣坑落去咧，你都唔會話有啲凹凹凸凸嘅情況嘅。我自己就唔係咁中意嘅。以前嘅 skid plate 咧，佢哋係要落螺絲嘅。我呢啲咁重視deck integrity 嘅人咧，雖則話落嗰啲細螺絲未必有好大嘅影響。咁但係我哋呢啲咁極端嘅人咧，都會覺得有啲異離嘅。咁 epoxy 嚟到去將佢黐上去嘅。epoxy 膠喺市面都買到㗎啦。有平有貴嘅。平嘅又試過，貴嘅又試過。咁我就發現咧，其實咧你平貴都冇乜分別嘅，因為佢都係唔會黐得到塊板咯。因為 UHMWPE 佢嗰個特性啦，佢呢啲 PE 板咧，你嗰啲膠咧係好難上嘅。既然你咁難上膠，你即係好容易甩翻落嚟㗎啦，仲用佢嚟做咧，咁同埋你點黐上去咧？我嘅做法咧就係喺上邊劏一啲斜坑。即係我劏完個斜坑之後，即係用嗰啲膠嚟到做，即係用呢個epoxy 嚟到做填充物啦。咁咧就將佢fill 落嗰啲 gap 位度。咁佢嗰兩個 gap 位因為係打斜㗎嘛，做翻一個夾角咧嚟到去夾住塊板嘅。等佢咧唔容易飛出嚟嘅，效果都 OK 嘅。只要用啱方法啦，即係你個料落得足，你啲斜位做得啱嘅話咧，可以應付到我哋嗰啲由好高跳落嚟嗰個好勁嘅 G 力，佢哋咧都冇問題嘅。咁所以啦，我而家新 design 嘅skid plate 咧，即係 update 咗 design 嘅 skid plate 啦，
就會保護到塊板之餘，即係塊板冇咁容易 raise out tail 啦。咁同埋都唔會影響到你玩 slide 啊，即係塊板唔會突然間即係揼咗一忽出嚟咧嚟到影響你個操作啦。咁但係即係所有嘅嘢都依然係有佢嘅唔好處㗎啦。咁而家每一塊新嘅 skid plate 咧，佢個面積大咗啦，咁就會即係比起餅仔嗰啲咁就會重咗少少啦。我而家每一塊咧都係要 custom 做嘅，冇得量產，咁呢啲就冇得見街㗎啦，即係都只可以做俾自己嘅啫。即係你想塊板個壽命長啲嘅咧，咁你就係要做多啲功夫俾佢㗎。咁update 咗個 design 就等佢更加符合我哋而家呢個2023年時代嘅踩板需要啦。好啦，就係咁多。咁到底我呢啲新 design 嘅 skid plate 好唔好踩咧？咁我而家即係開始即係學緊呢個Frontside 180到我可以做得到，可以開始玩呢個頭尾 slide 嘅時候咧，咁到時我再講一講個 result 俾大家。好，就係咁多先，拜。